呢兩位90後得個25歲，佢哋 sell 嘅唔係靚仔同陽光 feel， 反而係 sell 自己嘅老味十足。如果男士要睇到好成功或者係要好型嘅，通常一係就你可能要整到好似一個好專業嘅白領啊，或者係即係啲操到好 fit 嘅一啲，都好似男模咁樣身形咁樣嗰種。但係其實我哋覺得係除咗呢種之外，其實仲有好多種。25歲嘅阿 John 同阿 Fred 最中意就係吹男人經，由香港舊電影嘅佬吹到去講佬嘅潮流。其實平時我哋大家都睇好多嗰啲即係香港嗰啲舊電影咁樣嘅，咁其實覺得即係佢哋裏面嘅嗰種佢哋塑造出嚟嗰種老嘅形象咧係非常之特別嘅好化。咁點解呢種即係呢啲 man style 呢啲材料都可以係點解唔本土化咧咁樣？咁呢個就令到我哋想話，不如如果係咁，不如我哋自己整個 page， 自己寫下呢啲嘢。佢哋就搞咗個 Facebook 嘅專頁佬訊。我哋嘅 slogan 係：我們要談的是佬之美學，願諸君優雅地老去，就麻甩佬個佬。咁呢個 slogan 其實本身係我哋一齊吹水，係啊，食飯嗰陣無啦啦爆出嚟。飲食、潮流、電影等等，凡係重佬味嘅話題，都會係佢哋寫文章嘅素材。總之一句講晒，要本土。最易入口梗係講香港舊電影，佢哋兩個都各有所好。我中意就梁朝偉咯，即係好似《阿飛正傳》咧最尾嗰幕咧，其實你睇到可能佢係真係可以係即係俾一個本土嘅佬，可以係型到震嘅咁樣。你中意嗰個咯？即係徐錦江係嘛？唔係徐錦江係其中一個啦，即係佢係即係佢嘅型咧，唔係因為佢係真係好型或者咩，而係佢呈現咗一種係另外一種對你會覺得係一種男士有吸引力嘅想像咯。即係可能佢會覺得係你覺得喂成個人搽到成身金晒，跟住就去影拍裸體寫真集，好似好奇怪咁樣。我哋就覺得佢係即係佢肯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其實係已經係好型咁樣。佬訊有1000幾個 like， 依家仲幫埋 Yahoo 免費寫文，不過佢哋都要補翻句。雖然我哋係個 page 叫佬訊啦，但係我哋其實唔係嘻嘻嚟嘅。